哋今日嚟到呢個 Winter Wonderland，我哋而家喺呢個海德公園啦。咁呢個 Winter Wonderland 咧就喺個海德公園入邊啦。呢度好靚，有啲係咪俾馬行嘅路啦？我係唔執嘅嘛，即係好似即係好似 AIA 咁，但係 AIA 要收入場。哦，係咪松鼠啊？啊係啊，好多㗎呢度。點解嘅咧？而家排隊食呢個咩啊？窩夫鬼佬格仔餅。我哋其實係嚟食嘢㗎，係嘛？食完窩夫，依家食薯條，因為好香，見得人哋食呢個薯條咧，呢個4蚊咯。汁好好食啊！超好食我覺得。個汁叫 gravy，KFC 入邊都有㗎。諗唔到玩咩好啊！我哋嘅預算就係可以玩到1-2日。係啊，好貴啊！不過咧，我想玩嗰啲好刺激嗰啲咧，但係咧要10幾磅啊，好似係好窮。喂，點解呢個薯條會賣咁慢？琴日都好快，因為其實呢個係正常啊嘛。佢夢幻嗰個係勁刺激啊！呢個會唔會轉到暈嘅呢個圈？條路軌好長咯，係摸得㗎。喂啊，好得意啊！啊，好得意啊！好得意喎！喂，你坐呢度會唔會咩都見唔到㗎？呢個好撚驚喎！你驚唔驚啊？好驚啊！我喐啦，好驚啊！我會夾斷隻手，好暈喎！好暈啊！暈乜嘢都未開始，驚唔驚啊你？唔驚，好驚！Oh my god！ 好奇怪啊個感覺，佢又唔係反。從來未試過玩呢個機動遊戲可以玩到7分鐘，7分鐘玩到咧，佢由驚變到覺得喂完未啊，好撚攰啊大佬！我哋而家喺度坐低飲杯嘢先，因為太嘔啦個人咧，玩7分鐘，而家唔知呆呆地咁樣啦。之後買咗杯啤酒又3磅，跟住咧後面呢個吧台咧係一個旋水木馬咁樣咧會轉，好得意。我哋而家飲完杯嘢，已經唔想再玩機動遊戲，因為超凍同埋又有吳若希喺度喺度，好多吳若希又攝鏡啦，仲要講嘢添呢個。好啦，咁我哋追住你喎，我哋而家走，因為我驚再玩機動遊戲又係玩極耐嗰啲咧，我接受唔到，好攰啊玩到。我哋而家去買褸，因為真係好凍，我冇着褸出嚟啊今日，因為琴日都冇着，諗住 OK 啦，就今日好凍。
我哋而家喺呢個街站買樓，勁平咯，係又冇平，即係喺平都嚟講，聽過嚟講係好平咯，買咗2件褸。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咩車站？於陳火車站，就等佢仔仔，跟住就翻屋企放煙花，好緊張。我哋而家接完佢仔仔啦，跟住之後咧，去咗買雞食，而家翻屋企放煙花同埋食嘢，好肚餓咁啊！依家食完呢個炸雞啦。跟住依家先8點半咯，超悶，依家唔知有咩做，跟住佢哋2個瞓覺瞌一陣，都係而家戇鳩鳩咁喺度玩電話。我哋而家好驚喎，要唔要？你玩過㗎？我未啊！我玩過細個。我哋而家出嚟放煙花，而家玩呢個仙女棒歐風嘅。No, it doesn't work. It does work. It doesn't. Do work. Oh my god! Woo! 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玩真嘅煙花，佢呢條友好驚，好驚，佢唔敢點啊！你好嗎？你好嗎？你好嗎？你點樣話我知我要跑喎 ？You guys have to try to come in. You guys have to try to communicate. Just you do it.我哋而家喺 Kennington， 跟住我哋本應諗住去啲地方玩啦，跟住頭先搭的士，所有路都封晒，跟住而家要行路，跟住冇人，點解會封路？係咯，我唔知咯，即係香港幾萬人都未封路，跟住而家喺度封路，跟住我哋而家勁凍要行，一路行一路去睇煙花咯，跟住而家幾靚，我哋望到個 London Eye，跟住嗰個係咯，而家其實仲有幾點，仲有2分鐘就放煙花，跟住我哋就跑緊去嗰度咯。而家係咪要跑？啲人喺度跑緊，好多人啊！喺度跑，睇下有幾多人？超多人啊！我哋就喺條罅嗰度見到，自己放，我哋頭先自己放仲開心啦！今天很開心，所以蹦恰恰，蹦恰恰，蹦恰恰，如果太多洗味，朱古力味冇定期，朱古力腳冇雞雞。That's good, right?